Hello，咁咧今日就隔咗好耐嘅日子之後咧，咁卒之今日可以嚟到 studio，可以再做第3首歌嘅製作。頭先已經錄咗幾個 take 㗎啦，咁稍後咧都會到吉他個 part 嘅，有 bass 老師㗎啦，係啦 ，keyboard 啦，呢個吉他啦，咁今次我會參與少少吉他嘅部分嘅。呢邊就係鼓手嘅位置咁樣啦。咁其實而家係晚上嘅11點半，咁我哋係啱食飽，原身係冇諗住咁夜食飯嘅。你知我平時都係食好少嘢㗎啦。咁嗰日嚟到呢，就大家都係未食飯，就7點鐘開始就 set up，咁啊錄咗幾轉，咁就都要大家要慰勞下佢哋啦。咁一陣呢，就到吉他嗰 part 啦，咁所以呢，就我而家就要先去準備下先咁樣。第二次要唔要啊？即係24個包嗰陣時都要。